你好，烽火戲諸侯同埋狼來了。烽火台呢，距離而家係3000幾年前已經出現嘅啦。周朝為咗防範外敵嘅入侵，諗咗一個好方法，喺京城外面各條交通要道上邊搭起咗好多烽火台。外敵入侵嘅時候呢，如果係朝頭早，就用狼屎燒起烽煙；如果喺晚上呢，就用柴草起火。一座座嘅烽火台就接連咁燃燒起嚟，即係咁啦。呢座山嘅烽火台一有煙或者火冒起，咁對面座山就見到啦，咁咪即刻點燃自己呢邊嘅烽火台。咁下一座山頭烽火台又見到咯，咁一個個咁樣燃燒起嚟，就可以將信息傳到去好遠啦。咁遠方嘅諸侯見到呢啲狼煙或者紅紅嘅火光，就會率領軍隊嚟保衛皇室，咁就唔使用人去跑去嗰個諸侯王嗰度通知，又再由諸侯王派兵出動，一來一回都好嘥時間噶嘛。今次就只係一程路就得啦。烽火台一直發揮咗好好嘅防衛作用。後來周朝嘅皇位傳到去俾周幽王。周幽王係一個好中意享樂嘅君王，而褒姒係佢最愛嘅妃子，生得好靚嘅。褒姒雖然生得好靚，但係佢總係冇一絲笑容。幽王就喺度諗，褒姒咁靚，如果有一日佢能夠笑一笑，都唔知靚幾多啦。幽王唔理國事，諗盡辦法想博佢一笑。佢請咗全國最識講笑話同埋做笑劇嘅藝人，每日夜晚就為褒姒講好聽嘅笑話同埋做話劇。但係過咗幾個月，啲宮女侍從都笑到肚痛啦，上氣唔接下氣，但係褒姒一笑都唔笑。幽王就唔知點算，佢突然間諗到，係啦，褒姒一定係做一個妃子唔滿足，想做皇后。做到皇后，佢一定開心啦。於是幽王將自己原來嘅皇后廢咗，將褒姒嚟做皇后。但係褒姒就好似平日一樣，一啲高興嘅樣都冇。幽王呢次真係冇辦法啦，就諗住帶佢出嚟散下心啦。咁啊嚟到佢哋嘅城門上邊，咁就見到城入邊山頭上邊有一座座好高嘅台，京城外面各條道路上面亦都有呢啲台。咁褒姒就好奇咁問啦：咦，嗰啲一座座嘅塔係咩嚟噶？幽王就話：嗰啲係烽火台啊！如果有敵人嚟攻打我哋，只要喺上邊點起烽火，日頭就見到黑煙啦，夜晚就見到火光。咁諸侯見到呢啲信息，就會一個個派兵嚟救我哋噶啦。褒姒就好奇咁話：真噶，都幾有意思喎，但係我唔信佢哋咁遠都見到咯。幽王就話：你唔信，咁我點俾你睇啦。咁就落咗道命令，通知守衛嘅士兵走去燃點烽火台。咁一位士兵就話：大王，而家有冇敵人嚟攻打我哋？點解要點烽火台啊？咁做嘅話唔係幾好喎。其他守衛都勸：係呀，唔可以隨便點噶。幽王為咗褒姒都唔理咁多啦，大聲鬧：收聲，快同佢點啊！邊個違抗命令，我處死佢。守將們就只可以乖乖地喺度點起狼煙啦。哇！一時間，成個大草原各個山頭嘅烽火台一個接一個咁樣緩緩燃燒起嚟。嗰啲狼煙呢，直上雲霄，好壯觀啊！講又奇怪啊，佢哋呢啲風呢都吹唔散嘅。冇幾耐，幽王同埋褒姒就見到遠處黃沙滾滾。諸侯真係率領住部下
駕住戰車急急咁趕到嚟。佢哋神情緊張，服裝又唔整齊，帽又歪晒啦，衣服又着反咗啦，慌慌亂亂，隊伍唔成隊伍，淨係聽到噼鈴啪楞嘅車撞車嘅聲。啲小兵呢就跌跌撞撞，啲將軍呢就大聲喺度喝罵佢哋，總之亂成一團。褒姒喺城牆上邊見到軍隊慌張散亂嘅模樣，忍唔住咔一聲笑咗出嚟。幽王好吃驚咁回頭望，佢呢次真係睇呆咗啦。褒姒嘅笑容真係好靚啊！佢唔捨得移開個目光，自己都高興得哈哈大笑。城下邊嘅諸侯好不容易整頓好佢哋嘅軍隊，抬頭一望，見到國王同埋皇后喺度哈哈笑，但係就見唔到敵人，先至恍然大悟。哎呀，自己俾人呃咗，嬲到心裏邊喺度話可惡啊，可惡啊！須知道一次出動要運糧草，要預備戰馬，要動員士兵，所費嘅人力物力係幾咁巨大啊！真正要抵抗外敵，仲講得過去啊！如果只係白白咁走咗一趟，嗰啲諸侯王本身都要承受呢筆損失嘅。褒姒嘅笑容好靚，幽王睇完之後又想再睇，就成日命令啲士兵去點烽火。起初啲諸侯呢仲會急忙咁趕過嚟，又閉住一肚子氣返去。後來受騙趕嚟嘅諸侯就一次比一次少啦。有一次外敵犬戎大軍真係攻向城入邊嚟啦，千軍萬馬，幽王好緊張啊，就即刻叫人點烽火啦。但係城下邊擠滿咗敵人嘅軍隊，就冇一個諸侯帶領士兵趕過嚟。原來諸侯受騙咗好多次，唔想再上當啦。幽王只係帶住褒姒周圍跑，貪圖日落嘅佢，平時啊梗係冇訓練士兵啦，啲士兵一啲防衛力都冇。跟住幽王就俾犬戎殺死啦，好靚嘅褒姒亦都俾敵人擄走咗。咁呢個故事就咁完咗啦。西方亦都有一個非常類似嘅故事，但係最早嘅版本就要喺呢個烽火戲諸侯嘅事件2000幾年之後先至出現。最出名嘅就要數伊索寓言入邊嘅狼來了啦。故事講述喺一個農村入邊，有個以牧羊為生嘅男仔，平日為家家戶戶放羊到草原食草賺取生活費。咁嗰陣時咧，細路仔都可以打工嘅，每日過住平淡嘅生活。有一日，啲羊唔聽話，跑到好遠，佢一邊追翻啲羊，一邊喺度大嗌：如果有狼嚟啊，就會食光晒你哋嘅啦，仲跑！佢為咗嚇啲羊，一面就追住佢哋，一邊喺度大嗌：狼嚟啦，狼嚟啦，仲跑！啲村民平日將自己嘅羊交付俾呢個男仔放牧，所以聽到佢咁樣嗌，就好緊張咁攞住武器趕到草原上邊，以便趕退啲狼群啦。一時間，草原嚟咗10幾個攞住斧頭、攞住木棍嘅村民，有啲急到淨係着住一隻鞋，有啲連帽都甩埋，個樣好狼狽，好笑。大家發現原來係男仔喺度鬧嗰啲羊，同埋嚇嗰啲羊嘅戲言。咁男仔都好唔好意思啦。咁村民見係一場誤會，都冇責怪佢嘅，就各自翻屋企啦。咁呢個牧羊男仔見到佢哋各自散去，但係又傻更更嘅樣，都暗自喺度偷笑。後來呢個牧羊男仔因為太悶，都嗌過幾次狼嚟啦，引嚟村民出動，但係都以自己睇錯為理由，蒙混咗過去。村民都嬲啦，佢再係咁樣，以後就唔請佢睇羊噶啦。男仔就暗暗諗，咁以後玩少啲咪係咯。點知道
當啲村民一走嘅嗰1個鐘頭之後，真係有一群狼衝過嚟追食嗰啲羊群。男仔嚇到大叫，但係嗰啲村民啱啱走咗，又點會再信你啊？狼群食咗好多羊，個牧羊男仔仲喺逃跑嘅時候扭傷咗隻腳，佢呢次真正受到教訓啦。呢個就係2個成日講大話受到教訓好相類似嘅故事啦。好，下次再傾。